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祝各位網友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今日整呢個吉列豬扒過節，希望大家鍾意。豬扒買返嚟之後，除去包裝，將豬扒清洗乾淨之後，用刀切適合嘅大小，用刀切斷根部，跟住用刀背將佢剁十字紋，剁完一邊再剁另外一邊，跟住用刀拍片。每一件豬扒都要重複呢一個步驟。好快，啲豬扒已經拍片晒啦。咁我哋攞隻碗出嚟，打一隻雞蛋，不過今次淨係要蛋白。喺蛋白嗰度加入少少鹽、少少胡椒粉，用筷子將佢攪勻，跟住就放入豬扒，將啲蛋白同啲豬扒撈勻，跟住就醃佢一陣。呢啲就係醃咗一陣嘅豬扒啦。用埋嗰半隻蛋黃，將佢打落隻碗度，跟住用筷子將佢撈勻。預備生粉同埋麵包糠，攞塊豬扒出嚟，將佢放喺啲生粉上邊，用手將生粉同埋豬扒撈勻，等啲豬扒黐滿晒啲生粉啦。咁樣我哋將啲生粉放落雞蛋黃度，將佢撈勻。再將啲滿蛋液嘅豬扒放落去啲麵包糠度，揾隻手將佢撈勻，咁樣就完成咗一塊預備可以煎嘅吉列豬扒啦。做完一件再做另外一件，都係用同一個方法。影片喺度嚟呢度，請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好快，啲吉列豬扒嘅外形已經整好晒啦，咁樣就可以預備攞去炸啦。開大火落油，睇下啲油熱唔熱，放塊麵包糠落去睇下，見到啲油起泡啦，咁樣我哋就轉中火，跟住放啲豬扒落去炸，每邊炸3分鐘。啲豬扒已經炸咗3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反轉再炸另外一邊。好快，啲豬扒已經再炸咗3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夾起啦。跟住開大火，放啲豬扒落去翻炸，每邊炸佢1-2分鐘，等啲豬扒變金黃色，咁樣就可以反轉再炸另外一邊。主要作用係逼出豬扒裏邊嗰啲油，同埋令豬扒更加香脆可口，好味。豬扒炸多一陣，咁樣就可以將佢夾起啦。呢啲就係炸好咗嘅豬扒啦。咁我哋淋上沙律醬就更加好味啦。
睇完片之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